拉連弓嘅時候，哒哒滴滴啊，哒哒滴滴哒啦啦啦啦。除咗你有呢個速度啦，大概啦，你唔好忘記你要用曬全弓。嗱，你就撐太遠啦！你睇下，你差唔多拉曬八個音，你仲係響中弓嗰度。我哋分工拉一次呢個一把位可以拉到嘅G minor 分工一拍個音，但係盡冇可能用曬全弓啦，但係用大半弓啦，分工。好 ，OK。Three, four， 同你一齊分工係啦，哒哒，好似行路咁嘅速度，嚟多次，唔係哒哒哒哒，咁你諗下你支弓咧要喐幾快啦，哒哒哒哒 ，three, four。準備四手指啦，一手指。我咪拉多咗。唔係，你已經係啦，拉多咗，所以由最高呢個音落去 ，at three four and。手指尾，三四一齊落，三四今次分開，一樣啦，分開。點樣另拉呢啲分工咧？一弓一個音咧，冇咁悶咧。就係喺你拉嘅時候咧，你要數住分拍，你數住哒哈哒，你要感覺到你呢一弓裏邊咧有兩個音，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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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就唔係淨係一。如果你淨係諗一個嘅話咧，好容易有 diminuendo。我哋唔想有 diminuendo， 我哋唔想一。我希望你知道而家我哋唔係淨係練緊哦呢個感覺，我想練埋個音色。個音色其實好簡單，只要你做到你拉緊嘅時候數住兩個 quaver 或者兩樣嘢兩嚿嘢咧，你就唔會咁容易有一個 diminuendo。Three, four， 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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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自己試下，繼續。二一。二一 good 一 no 我哋拉緊 melodic， 所以係 natural 落弓啦，第四組第一個音係咪？所以落嘅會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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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少少高啦，整體點解？唔係，你都唔係睇緊譜，我唔知啦，我冇望啊，你唔知你冇擘大眼啊？你有擘大眼，但係你望住呢個方向，但係你又你見到一個音嘅啫嘛，最高呢個 T。是不是四手指得一次的，落去 T and 啦，二一，准备四手指，想想四手指啦，四同三啦，不要望啦，请不要望啦，是我又飞到了，二一，四三手掌一，哎，挺好啊， One two and three and ten，就係咁樣咯，咁咪比較圓滿啲咯。嗱，你最後落嚟嘅呢三次幾好嘅，呢試下四個音咩弓啦 ？So la ti do re mi fa so， 記住嗰、那個我哋係拉緊 melodic 嚇、啊、，OK， 都係拉一次，就係拉一次咋。不過拉多咗，係啦。我想問下，等陣，我想問下你，你決定係望譜定係唔望咧？係話要背啊，上次，所以唔望。唔係你望都唔緊要，你望你真係望，你就唔好眼望係打開，但係其實係諗緊第二樣嘢，你唔知道自己拉到邊個音嘅。邊有啊？四手指啊，呢、這個先係最高。你記住，四手指喺一個把位裏面一定係最高個音。E 線四手指係最高，你未去到，你感覺唔到四手指，即係你未去到最高個音。OK， 即係呢個落翻。係啊，落去。換弓啦，係。Good。唔係，繼續落去，繼續放鬆啲。
two and three and OK good 好，我想你再嚟多一次，但系咧今次咧，我希望你有呢个感觉。你拉緊嘅時候，除了第一組傻大鐵多，第一個音係空而冇得用四手指啦。但係之後嘅其實都係每一組嘅第一個音咧，都係四手指開始嘅傻啦，零一二三啦，跟住係乜嘢？你話我聽，指法，快啲，係，係，跟住咧，都係四零一二三，邊有四零一二三啫？四一二三，四一二三啫嘛，唔係頭先我唔係我集我。我就話就係譜上，因為一來譜上面係寫住四手指，所以我咪話我哋跟譜咯，唔好聽我講上去空弦落嚟四手指，上同落跟譜都係四手指。好 ，OK。同埋呢個就係同我就係點解我話你要有嘅感覺，有咩感覺啊？每一組嘅第一個音，每一組嘅第一個音都係四手指開始，嗦啦提哆瑞咪發嗦啦提。所以你知唔知你幾時換弓啊？你幾換弓嘅時候就係要撳四手指嘅時候，或者調翻轉諗，你撳四手指嘅時候就係換弓嘅時候。我水落嚟換弓啦，而家我拉緊落啦，活落活轉上，再換，全部都係四一。四一二三，四一二三。當然有啲四一二，有啲四三係分開，有啲四三係黐埋。咁呢個你拉嘅時候，你要感覺哦，跟住會係全音定半音。但我希望你明白，你有呢一個關聯，手指尾同換弓嘅關聯。嗦啦提哆瑞咪發嗦，上轉落或者落轉上。點解你頭先會唔記得咗換弓呢？因為你冇咗呢個感覺啊，你冇呢個關聯啊，你淨係諗緊左手啊。是啦是啦你如何啊觉得都 OK 是不是好像有些我希望你又这样你是上这么耐堂是第一次你做了两样东西你没有看谱之下你是拉得流暢，中間有音不穩陣，我不會講那些不準，你不穩陣啫，你四手指不穩陣，但是你大致上是流暢喎，你用曬差不多全功喎，這個不就是我們想要的咯。但是我想你，我本來想以為你話，哦頭先幾好，但跟住你就話唔係啊，頭先乜嘢？你個感覺是舒服是自然的你就要覺得是好的啦。再嚟。但不要去想啊繼續啦你又知道啊你慢了下來啦 OK 不是聽音準你想來做什麼你我不知道你不是你如果告訴我你想什麼那我就不同這樣都被你發現到接下來你要做的一樣就是你做到四手指和換弓你要在拉差不多要按下一組四手指的時候下一組的四三二一的時候你要、有這個手指要打開還是黏埋其實是一個整體 T 啦嗦發、哦、你跟著譬如我現在咪發嗦啦落上落上這個四一二三跟著變四三二一啦那你呢一組四三二一個感覺係點樣咧？即係啲手指會係黐埋定係乜嘢咧？你明唔明啊？上去嘅時候係 F sharp，F sharp G 係半音，所以一二會黐埋。但係落嚟嘅時候咧，係 G 同 F natural， 所以就唔會黐埋。好似接波咁係嘛？係啊，唔係咁你要知道。你以四個音一組咁樣去睇，會容易啲俾手指知道哦。我要點樣準備？要點樣準備？意思就係黐埋定分開。哇！你好快喎，大佬，我要撈啊！冇，唔係，所以嗱，仲有另一樣嘢，你加埋嗰個聲音啦。如果你有聽我講，係成日唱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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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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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唱得多唱得準嘅時候咧，將呢一樣嘢結合埋你腦裏邊嗰個影像，手指黐埋定分開，手指個感覺係點樣？咁你就會可以快好多噶啦，你就唔需要諗係一個感覺嚟噶。好似你見到一堆數，你應該你一睇你就知道哦個問題喺邊啊！我唔知點解你會知啊，可能就係得你掌握到個感覺你就知道。你見到呢啲感覺，你已經喺個腦裏邊有個 curve， 哇！呢度跌咁多或者升咁多嘅，咁呢度有啲問題，或者呢度正常應該有嚿數，點解會冇咗？點解咁少嘅？你講解釋唔到俾人聽，係一個感覺。唔係，咁我而家就係話俾你聽，你嘅注意力係擠喺感覺嗰度訓練，攞呢個感覺，唔好擠喺嗰個音準啊，或者係即係唔係音準，即係唔係擠喺呢啲逐個逐個音好細咁樣去聽，唔係咁樣嘅。之前就係流暢，而家就係要感覺好。其實不嬲都係要感覺，不嬲都係要感覺。如果你逐我哋逐個逐個音去講，哦呢、這個音同呢個音高咗低咗，咁話講到天光都未講完啦，實會有唔準嘅喎。但係點解嗰啲音會唔準？係因為你冇嗰個感覺。嗯，你唔揾嗰個感覺，或者你唔以呢一個感覺為目標咧，你嗰啲音成日都會唔穩定噶。跟住你話點解我拉係咁拉拉咁多次，拉咗咁多個鐘，點解都會唔穩定嘅？哦，呢個我哋新嗰首都係 G major， 唔係 G minor。係啊，係。跟住我都係發覺咩咯，即係慢咧。嗯。係因為我要諗啲手指點樣擠咯。咪係咯。所以就要練好。係咯，同埋音準唱好緊要，哆嗦啦跌到 re mi fa so。我要開住個音先唱。唔係，咁你咪以第一個音咯，嗦嗦啦提哆瑞咪發嗦，一個 octave 幾容易啊，嗦發咪瑞哆提啦嗦，幾容易，唔容易，好難喎嗦。咁你唱，你冇呢咁低，咁你咪唱高一個八度嗦嗦，或者你用假聲嗦嗦嗦嗦。你唱得準，哎，我花幾年。今次試下咧。當你有四手嘅指嘅時候，你嘅左手，我講左手唔係右手，你嘅左手當撳嘅時候要有個 action， 呢一下要特別用力嘅。哦，即係好似，或者你可以去到第三個音，即係臨撳四手指之前咧，確認一下啊，係嘛？係下一個係咪係四手指啊嘛？係咪啊？轉弓啦，係咪啊？確認啲咩嘢？確認你嘅左右手係一齊，唔會右手早過左手，或者係左手早過右手。四同換弦一齊，四同換弓一齊，唔係換弦啦，唔一定換弦啦。高咗係嘛？未啊，又嚟啦，又啊嚟啦，唔係，再嚟多次，我講係最尾個音，準備學確認。唔係你要俾個音延長拉長啲，所以而家我哋就唔係一弓平均咁樣四個音用多弓啦，可能頭嗰三個音用少啲啦，最尾嗰個音多啲。係咪啊？一二三四，睇下第四個音幾長，一二三四，一二三四。因為要諗埋下一組，我想你加強呢一個聯繫左手四手指同換弓嘅聯繫。Good， 繼續啊！嗱，Good，Good， 繼續落去。Hey， Good， 嗱，今日諗下四三咧，係啦，黐埋噶。準備下一個呢、這個 ，good， 幾好啊，幾好啊！嗱，所以你發覺咧，下行落嚟嘅時候咧，就係、是、一手指嘅時候，你要拉長咧 ，T 啦，嗦四三二一，四三二一咁樣。我醒起我有一樣嘢想講，就係、是。聽下個音色，因為咧去到弓尖啊上半弓嘅時候咧比較輕啊，我誇張咗，你未有咁輕嘅，但係
前面咯，你要當咧，好似上斜咁樣。你上斜咧，你係要根據嗰個斜度啊，你要俾幾多油？你唔係一次過上斜你就踩到落地板油，又唔係咁樣。但係你要，所以我諗啲車上斜咧，視乎你，我哋係咪想保持嗰個速度啊？即係你行緊可能係二十公里，咁你希望上斜，你想保持二十公里，即係你以保持呢一個速度為目標去俾油。咁我哋想喺拉琴嘅時候，我哋以保持個音色啊或者音量啊為目標去決定係咪要俾多啲力或者俾幾多力。所以我就話你要聽音色，聽嗰個大細聲啦，就唔係音準。所以你見到音準係幾窄嘅一樣嘢。Good。好，系啊，继继续啊，继续啊，俾小心。Good， 有少少低，不过拉落去。Flat， 要四三黐埋噶吓，系啊，拉，系。上，我唔记得，最高落嚟，落弓。好低啊！唔系，我想讲换弦啊，头先呢个。你一下咁樣，你斷咗嘅，咁要點樣先唔會斷呢？個音色唔好因為呢下換弓就斷啦。就係你手踭準備，可能因為我又叫你有 action， 所以就會斷啦。但係即係留意一下換弓。因為咧另一樣你係去咗指板啊。你去咗指板，即係表示就飄咗去上。係咯，所以我又回去啦。你要聽個音色，你聽到佢越嚟越弱噶，哒喂越嚟越薄啊，哒啦啦啦，佢應該係。其實你感覺到噶。Good。Good。剛才你做了一件事，你是去到大概第三組，不知道是不是這一下，就是你如果跟著音色的話，保持這個你就不會給弓這樣，給隻手這樣動。我希望呢你以呢、這個以有呢個目標，你嘅右手都要感覺，你知道哦，我而家呢個角度會拉到邊條弦，呢、這個角度又會拉到邊條弦。